農場的月光故事大概咧係講緊係一個安靜嘅晚上咧，農場入面嘅動物咧都瞓着咗喎，但係咧就有一隻小公雞咧瞓唔着，佢單獨去睇咗月亮啦。而農場嘅朋友同主人都發現咗之後咧，就用自己嘅方法嚟陪佢，大家就好似一個溫暖嘅大家庭。喺呢本書咧，話俾我哋聽咧陪伴嘅重要性。小公雞雖然瞓唔着，但係佢都唔會覺得孤單喎，因為有朋友可以陪佢傾偈。令我反思，當朋友傷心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嗰個留低陪伴佢哋嘅人，帶俾人哋溫暖嘅。同時咧，我都好鍾意書入面農場主人嘅做法。佢會將農場嘅一盞大燈咧，當成係留在地上嘅月光。只要我哋換個角度睇世界咧，生活咧就會變得好美好。總括而言咧，呢本書教識我哋要互相關心、互相照顧。如果你對呢本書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嚟到我哋閱讀天地嚟睇一睇啦。